過咗個新年翻嚟呢，股價就爆升啦。2月10號嘅時候呢，就做咗一筆嘅交易嘅。咁當時呢，就見到一隻中煤能源呢，係出現咗一個信號嘅，喺12.3呢，係升穿咗形態嘅突破點噶。2月10號出咗一個綠燈嘅，而當日出完綠燈之後呢，其實就好順利地喺2-3個禮拜之後進入咗一段升勢。咁去到今個禮拜五嘅時候呢，更加係逆市大升7%噶。咁我解釋翻點解呢度佢當時會出綠燈先。其中一個原因呢，就因為當時板塊層面呢，同步出現咗個信號嘅，1171同1898係同步出信號嘅，仲有1088都係嘅。所以你可以見到呢三隻煤炭股主要嘅股份呢，其實都係同一個時間2月頭去出綠燈嘅。咁如果同一個時間同板塊最 top 嗰幾隻同時間出綠燈呢，呢個就唔係個股嘅升勢，而係板塊嘅一個行為嚟嘅。講緊啲大資金唔係投資落一隻半隻股票，而係成個板塊咁樣去投資。過咗個新年翻嚟呢，股價就爆升啦。